試係吹熄佢啊！哇，好快就。得花花俾你，唔係俾你㗎呢個孫。哦，嗰邊你個孫啊，呢度。我送俾你㗎。呢個叫康乃馨啊，係可以母親節送俾媽媽嘅。你可以揀媽媽中意嘅顏色。呢個。謝謝。好嘅。送超核突嘅鮮花大紅大紫咁樣，好核突㗎。有心意佢突然最中意嘅，如果佢唔中意我會喊㗎。你有冇咩母親節願望啊？我獨居老人嚟㗎嘛，咁你得閒翻嚟同我食個飯就咁簡單㗎啫。乖乖地就得㗎啦。我唔夠膽俾壓力啊。係啊，我搞得掂嘅。日日都係母親節。有咩説話想同媽媽講啊？你當佢媽媽，跟住你同佢講啊。冇嘢。冇嘢。我愛你啊，媽咪！你永遠愛你㗎，就算你點樣都好，你一定要長命百歲啊！萬歲萬歲 ！I love you！祝你天天開心。啊，母親節快樂！咦？咪住先，你俾佢醖釀下先。